濕氣重嘅人真係好難長壽咩？凡係身體唔健康人咧，基本上都濕氣重噶啦。你震再多個腳，拔再多火功啊，都未一次排毒嘅。今日我教你個老方法，幾日時間就將你身體入邊積聚啲細菌同埋病毒鏟除噶啦。無論你係寒濕定係熱濕啦，佢成本唔使2蚊雞，慳翻自己血汗錢啊！《黃帝內經》講啦，身體嘅濕往下走，同身體嘅熱遇上，就會形成濕氣。濕熱唔排出，濕氣控制唔到，佢個危害啊，比咩都大噶。咁好多人明明知道自己大便黐辣辣嘅，屙尿又黃又臭又起波，條脷苔又厚又黃，嘴唇又發紅又煩躁失眠咁，但係偏偏咧一補就上火。呢個其實唔係你叫做維他命啊，亦都唔係因為你運動唔夠，而係你體內嘅排濕能力下降咗，你嘅體內嘅垃圾毒素太多啦。濕氣一日唔消失，你就算食仙丹都係嘥氣噶。咁如果想要調理好嘅話，你千祈唔好嘥錢去拔火功啊，做艾灸呢啲呢啲只不過係表面功夫啫，根本就斷唔到尾嘅。咁最好解決方法咧，就係將你身體入邊積住嘅細菌同埋病毒通通鏟除。咁呢個方法你要記實啦，呢啲材料全部都係家常嘢嚟嘅，唔單止效果冇得頂啦，而且簡單方便、安全又實用噶。攞5支毛桃、藿香、赤小豆、茯苓、桑葚、山楂、橘皮。5支毛桃嘅話，驅濕係冇得頂啦；茯苓嘅話就利水，藿香就化濕，再加埋赤小豆、山楂、橘皮同埋桑葚一齊幫你灌走濕氣，健我哋脾胃噶。呢幾樣嘢搭配埋一齊，就係大名鼎鼎嘅5支毛桃膏啦。再厲害、再頑固嘅濕氣都驚咗佢啊！佢喺古時候比黃金最值錢嘅。呢啲材料搭配生有少少麻煩嘅，如果唔想自己整嘅話，可以直接點擊視頻左下角鏈接，有現成嘅你帶翻去用就得噶啦。有需要嘅街坊老友，快啲帶翻去用起身啦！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